掉1公斤。整多啲啊！你拎翻屋企可以。我唔使攞佢油。你屋企係咪好多啊？而家？雪櫃油。你阿媽咪長期都整餃㗎？應該，定係你翻嚟先整？佢係個雪櫃。好啊，499，勁啊！點解又少咗嘅？唔係我綁係唔盡，即係2匙羹粟粉。好。之後加。冇啊，都粗咋。嗰個頭皮咯。泰國蛋嚟㗎嗰啲，係咯，求其落啦，唔緊要。啦。太咁啦。我俾溫水。溫水。你使唔使摸下佢？我唔使㗎啦，可以感受下都好啊。哦，呢個好似40-50度啦，係嘛？差唔多。總之有啲少少暖啦，係嘛？你擺落去咧，稱一稱睇下幾多。你呢度裝咗幾多？324。可以啦。哇！你可以。冇，淨係擺到1㗎咋。係啊，即係較1度速度，即係最慢啦。係啊。你做得㗎啦，你唔使理我啊。我自己影到。我諗1杯水要，1杯水可能唔夠。唔夠再加啦。哦，即係睇個麵粉嘅狀態係咪？通常咩狀態咧？可能唔夠。唔緊要，應該再加，可以再補都得。熟㗎啦噃，你摸下佢。咦，係好軟熟喎，啲水分都唔少喎。水分應該可能唔使，等我再搞。係啦，由佢搞多陣。哦，原來呢個軟熟嘅感覺。咁即係你都係500克落咗324水喎，都 OK 喎。OK，不過有時天氣乾啦。哦，係睇嗰個濕度啊。濕度係啊。係點樣？點解你叮我一個打咁耐？哦，擺喺微波爐，好，我一陣搞。天氣哦，即係呢個狀態已經夠㗎啦。係應該夠。好。啊？咁咪我冇。我覺得係夠嘅。好，非常之好。我有時會加啲油落去。哦，加啲油會點啊？最後加啲油，成日驚佢黐嘅，少得哦，即係驚佢黐啊！哦，即係煮水餃嗰啲。其實你應該但係你阿媽有冇落油？我即係純正嗰個就得啦。我中意啫。個個人風格唔同。應該差唔多啦。哦，好啊。跟住準備等佢成。啊，呢個啱喎。呢個啱，摸下先。咦，係喎。因為有時有驚佢太軟啦。係。果然好熟悉喎！我諗你熟悉我用呢部機，我真係好少用。呢個好容易啫嘛，唔使猜啦，就俾佢係嘛，慳翻啲好多力。係啊，咁啦，我哋你整唔整嗰啲煎包啊？定係整餃子先啊？哦，我都想整煎包㗎，咁係咪兩個都因為我驚分開整啊？分開整啦，你趕唔趕時間？我唔趕時間，分開整啦，因為我驚我唔知有幾多餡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咁咧就擺喺度咯。好。生。我揾個蓋冚住就得。好啦，水量咧就可以減少啲嘅，變300。咁啊，而家醒佢半個鐘，我一陣再嚟啦。好，跟住就揦佢，跟住等佢自己出水。出水之後就等揸咗水。揸咗水。咁使唔使揾啲嘢洗下佢啊？唔使。即係總之揸咗水就已經 OK 㗎啦。係啊。即係邊個水？係咪睇一陣就知㗎啦？係。一陣縮咗好多水嘅話，即係少咗好多嘅話咧，就啱啦。就係知道佢啲水係出咗嚟嘅。如果唔係，就要再補啲鹽，到時。係啊。好。尖就。哦，係咪嗰啲比較硬強口啊？叫做切咗個頭嗰啲啊？頭有冇垃圾？啲垃圾喺呢度，抌右邊呢度，抌落去都幾冇所謂。之後你就係睇住隻手呢把刀到嚟嘅。靚啲喎，覺得好酷突然之間嚟，睇住隻手啊，但係接住，好。用晒啲鹽啊！用咗有，其實我仲有好多，我入邊有成大包，有幾斤喺度。不過你啲係粗鹽啦，係啊。知。
都係咁落嘅啫。佢唔自己係係你啲餡啦，我見。浸一浸佢好喎。我整完啦，係啊，浸下啲西洋菜。浸嚟做咩？我切咗啦，切咗啦，咁少？我整少少自己食啫嘛。自己食佢冇。佢整少我真係整俾我自己食㗎咋。自己食你咁自私。咁你有幾款啊嘛媽？咁咪整多啲咯。唔係啊，個問題係你仲有其他料啊嘛。我又唔知你哋中唔中意食喎。你阿媽肯定中意食啦。佢講笑啫。你食。佢話就係有農藥。我知我。係啊，咁粗我塊面啊！我真係即係相對嘅啫喎，即係呢啲啦，呢啲咪污糟。正話嗰個咩錢大媽都粗啦。係啊，嗰啲條線都唔係燈光問題。係啊。尖都 OK 嘅。係啊，都算係咁啊呢啲。通常我都切咗。係咁你切到幾細都要影下。我唔知嘅喎。我知你唔知，即係我意思睇下切到呢個口細，跟住個口感係點啫。咪就係好食咯。咁韭菜好難整得難食嘅。係啊，咪係咯。咁大。哦，原來拉咗，再講。嗱，我哋講一個鏡頭。拉得咁近。係。所以咧，我哋通常買泥薑，同埋如果我哋可以揀嘅話，就喺國內買。首先點啊？你首先要加啲水。加啲水啊？普通水有水得啦。呢個肥。見揾唔到我份。唔係啊！我哋係要肥噶嘛，一定要有啲肥。係有啲肥嘅佢。不過可能我見慣咗咧，澳洲嗰邊嗰啲肉咧，唔係啊，佢啲肉咧，佢係整得好碎㗎。哦，我明。呢啲咧，呢啲普通碎啦。好大粒啊！想我幫你搞，我可以搞嘅。因為如果碎啲就好快搞到啦，係嘛？其實係咪搞到佢有啲起膠定係點？係啊，所以要加水。哦。你可以搞㗎。我嚟啊！加少少水。你加少少水，搞一陣，跟住就俾我搞。總之你搞到啲水咧，即係乜都唔加嘅。即係打水入去咁樣。係啊，係啦。係咪打到有少少鬆泡泡咁啊？係。都幾碎喎，切得幾好。都係剁碎佢啦，係嘛？係。即係出正水夠㗎啦。要問陳敏攞條葱。阿妹啊，俾條葱嚟啊！掛住傾咁香粉。真係有。呢個窿咁大。我有咩啊？細窿。我知，好似呢啲咁樣審嘅。係啊。其實我係唔知攞幾多㗎。唔緊要啦，求其隨緣啦。隨緣，你哋唔介意食呢啲㗎嘛？我知有啲人唔中意食。來啊，冇問題啊！我媽買得喺度，即係證明佢都會食啦。五香粉都係齋嚟㗎嘛，我妹都食得。不過我妹唔會食呢嚿嘢啦。你真係搞笑㗎！佢個心都唔知幾想食肉啊。係啊，問題係豉油呢樣嘢咧，你唔好問我，我就係咁到㗎啦。有啲顏色啊，係啊。係。呢邊。係呢邊細啲個窿。慢慢。有風。哦，係啊，因為開咗風扇。係啊，吹翻呢邊。打勻佢。仲未加。麻油係咪臨尾先落定係蠔油臨尾先落？蠔油我都而家落。好啊。有啊，出緊啦佢。點啊？你哋通常落幾多？你跟你自己落得㗎啦，唔使你。我係倒到幾多出嚟就齊幾多㗎啦。即係嗰下如果失手倒晒落去都有㗎啦。好慢㗎嘛，你知啦，喺個樽好細嘅咩？係嗰啲你屋企嗰隻咧。平時嗰啲個頭啊細啲。哇係喎，真係有啲泡泡地喎，開始焦咗。打水成。我都搞啲油，最後我係阿媽話咧，你擺咗菜之後咧，再加普通油，仲要加多啲油。即係呢個就撈咗嗰個肉先落呢個，跟住撈菜之後先再落多一次油，嗰隻就普通油就唔使麻油啦。通常我媽係整嗰啲咩四川咩？pepper。花椒你炸咗啲油咧，用嗰啲油。哇，咁勁！咁啊好勁咯，即係食落去，好味添啊！咁你唔好食落去麻麻地嘅咩？
即係有啲麻嘅。你啲油好啊嘛，哦，啲味會好味啲咯，即係啲油即係臨尾再撈嗰啲油花椒油就反而再正啲。係。哦，我揾次試下先。我哋就冇呢啲。佢自己練定係買嗰啲？佢自己整啊？哇！咁我一知啦，靚。揾啲青花椒自己爆。唔係紅咯，我唔知青定紅。我唔識係嘅。四川嗰只，啊，四川。係要四川嗰只，唔係普通嗰隻。我即係有分嘅，其實跟住有花椒都佢有喎，四川嗰只，四川嗰只麻辣嘅。哦，佢上去買啦，都係嘛應該。因為我都買過，唔知啊，我都買咗包。上次咧，我攞嚟炒餸，因為你爆咗啲油之後，你揀咗出嚟之後咧，啲油咪有味嘅。係啊係啊。攞嚟炒肉、炒炒菜，菜、炒叫咩菜唔緊要啦。cabbage 白菜咯。唔係白菜。cabbage 唔係白菜咩？你哋？我哋以前讀書就白菜。芥蘭啊，菜心。你之前話陣先。哦，好啊，慢慢。中意你可以我好似覺得我哋加多咗水。係啊，餸多唔係啊，水多得滯呢啲。都係水多，使唔使加翻啲粉啊？唔使。都冇乜問題嘅，只不過。其實如果咁樣280都可能得咯。可能啦200。同埋可能應該逐次慢慢加咯，係嘛？我都係慢慢加。哦，不過可能今日嗰個濕度就高啲，如果乾燥啲就啱啦。通常咧，我會將所有嘅係。都分咗佢。分幾份先係嘛？ 3份啦。係咯，想猜得咁辛苦。係啱。之後將佢打翻落。就講係哦，即係逐份分咗之後，逐份係啦。硬翻我去。冚翻佢，如果唔係好乾。因為而家年紀大，隻手都軟啫，唔係講笑。真㗎。我成日跌嘢㗎。跌嘢好正常，真係。啲嘢又睇唔到啊，啲嘢又聽唔到開始。整到佢圓㗎啦。整圓即係圓形啊！圓形啦，之後咧喺中間咧整個窿。整個窿啦，之後咧就會變咗咁樣啦。哇！好快手喎，魔術手喎，你真係勁，好勁啊！我用多咗好多年。係咯。當你阿媽唔喺屋企，同你一齊嘅時候，之後將你切開佢咯。哇！好靚就會喎！係咁噶啦。哇！你真係可以開檔喎，真係好犀利㗎。之後咧，你想佢大啲嘅咧，你可以留翻粗啲啦。如果你想佢細啲嘅咧，就整幼少少啦。哦。咁你將佢切咗佢。係。我媽唔切㗎，我媽就咁樣搣㗎咋。即係隻手就搣。係啊，我搣唔到。啊，呢個可能。佢下下都差唔多搣到係嘛？係啊，我連切都切唔到。切完攞翻刀咁。咁咪就係。我呢啲我哋切生果，不過我又唔知你醒唔起你要咩刀。將佢好明顯有啲 size 係唔會一樣嘅，同你講。睇得出。呢個已經好細。都 OK 啦。都 OK 啦。大概得㗎，有概念。整成點啊？自己 OK 啊，整得幾好。好細。因為識咗嗰個抽氣扇啫，冇嘢好抽。係冇嘢抽，不過嗰個嘢好細。係咪呢個嘢好切啲啊？係。我媽成日都係用呢個切嗰啲麵團。不過呢隻軟度都啱嘅。係嘛？係。呢個軟度。都啱。我都好舒服啊！呢個位。有時咧，我有時硬唔夠水，有時整得好硬。好硬咧？好硬，你好難牙，唔得個皮薄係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即係始終呢啲咧，自己硬出嚟啲麵粉嗰個皮係好食啲。係。攞翻嚟嗰啲咧。買翻嚟嗰啲皮唔知佢落咗啲化學嘢。哦。即係佢就會淥嚟淥去都唔係點爛咯。唔爛咩？即係佢有啲化學嘢，佢其實佢嗰啲就係等你冇咁容易淥到爛，同埋即係擺得耐都唔會都用到咁解咯。最後呢兩個係會大嘅。唔緊要啦，冇所謂，大有大食。我哋又唔係做生意係咪先？自己食啫。我呢度都好多嚿喎，幾多啊？2、4、6、8、8、3、24都有20幾喎，都 OK 啊。啲粉。嗯。係啊。睇下先。你要點啊？你要一路轉佢。轉佢係啦。哦。
哇！你真係好自然。所以咧中間咧就係會厚啲嘅。厚啲就啱係嘛？中間。係啊係啊。通常我唔會整到好薄嘅，但係哦。你中意點整點整。哇！你真係好自然喎，推得。我已經整咗好多年。係咯，好 skillful 㗎你啊！整個特寫先。特寫。唔係，因為有時自己翻嚟睇，再睇下咧，有時即係你做嚟做去都未做到，就喺度望下啲片睇下啊，其實應該點樣？始終你話你整咗咁多年，我哋整得咁短咧，冇可能好似你咁勁嘅。係啊。佢哋自己翻嚟都自己浸，又可以浸飽嘅。我係最理嘅你，浸飽佢。佢唔係2個星期都冇翻啦。係啊，2個禮拜。好似好多八卦，好多新嘅八卦嘢聽啩。佢嗰邊特別多嘢發生啊！嚇！人多啊！佢都係冇擺埋一齊。我驚佢會黐。哦，會黐埋。咁啊係，咁大個砧板冇所謂啦。有時咧，你可以唔用麵粉，即係呢啲咧，用生粉都得㗎。你用生粉咧就即係生粉鋪呢個。鋪呢個咧就佢就唔會黐，因為生粉就唔係麵粉，唔會吸收咗。你哋而家我好靚啊！你睇佢整得。哇係喎！真係好犀利啊！直情。我負責包㗎咋。你負責包。係啊！咦？呢個咪你包咯，而家齋。係咯。齋你嘅。係啊！佢整咗24粒啊！有24咩？我唔知你數咗。8324啊嘛。我有數啊！我通常煮嗰陣時先數。我通常係喺人哋整嘅時候，我哋就喺度計數，我喺度量化緊啲嘢，就諗下呢嚿嘢可以整到幾多嚿。咁如果你正話呢個，我冇磅到佢磅，唔知嗰度。即係呢個比例其實3個差唔多啫，你計落去即係可以整24×3啦，咁啊即係整72。我通常都係整咁多嘅。係啊。我咁70幾粒食好耐啦。係咩？都好耐㗎啦，3日都食到啦，係嘛？3日？2日啦。2日啦，咁你嗰啲食多啲嘅可能。唔係，通常我有時點咧？我哋有其他嘢係啦，麵食嘅，我哋唔會淨係食齋嘅。我哋淨係食齋。我如果出街咧，我以前中學咧又好中意食齋嘅。以前有一間北京水餃咧，喺西站定唔知喺另外嗰邊有一間，我好中意食嗰啲餃子，唔係食嗰啲水餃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有啲咧味嗰啲叫做咩？雪菜肉絲啊！哦。佢嗰個雪菜肉絲好好食㗎，你嗌齋餃佢都俾好多雪菜肉絲你。咁咧麵又會有嘅，但係我係中意餃就加嗰啲雪菜肉絲加喺個湯度一齊撈嚟食，哇好好味！不過而家就冇啦，冇呢支歌仔唱。嗰間嘢唔知頂咗手定點，總之就唔係以前食嗰啲嘢啦。喺個巴士站嗰度嗰間係嘛？佢嗰陣時有2間嘅，一間喺嗰個小巴站，一間係巴士站。我記得巴士站嘅。巴士站有一間啦，另外喺嗰個叫咩咧？冬菇亭嗰度未有小巴嘅。小巴嗰度咪有一間又係食呢啲水餃嘅，嗰間咯，我通常係。你知唔知我講緊邊間？知。係咯，嗰間咯。以前勝利牛丸係斜對面㗎嘛，而家就嗰個鋪冇咗啦。你有冇食過勝利牛丸？我哋唔食嗰啲嘢。我好少食嗰啲嘢。嗯。其實好攰。係啦，咁一陣間就我哋出手。嚟試下啦，下一次。要，下一轉我嚟試下，睇下片吸收下先。佢係咪包㗎？陳師奶到你包啦，陳師奶。使唔使示範啊？係。要唔要示範？陳師奶啊，到你包啦，齋解。唔係喺出面包咩？梗係喺呢度包啦。出面包。點啊？擺喺度邊度啊？係啊，你包一次先。係咪擺喺呢度啊？我有個盤啊。定係擺盤啊？擺呢度得嘅。哦，要示範咯。係啊。我識包嘅，不過唔係你嗰種標準。唔係，我想睇下佢個使唔使滲啲粉啊？啲。因為驚佢似係咪攤得太咩？點樣攤得太咩？我呢個攤得太多。我唔識啊。夠唔夠位啊？哦。影唔影到啊？影到。就影到。好明顯係影到㗎啦。影唔到個樣，影到啲餃。我好少包齋。呢段片可以用10年。
用10年，我好似要包齋嘅喎。係咯，齋好難包嘅。我都覺得我下年就唔食齋㗎啦。下年幾多月啊？ 5月尾啦。你會唔會餡多得滯啊？唔會。 OK，使唔使落啲蛋漿去黐下佢？黐肉隻手。佢唔使。或者落啲水啊？唔使。啲咩水？呢啲唔使水㗎。因為就咁猜出嚟嘅皮。攣埋一齊就得。就咁攣㗎啫喎。幾好梗係啦。你再試。接幾多時間？唔係喎，你以前你阿媽咧接嘅喎，有一次唔知整嗰隻。哦，你想接啊？我想你想佢接啊靚，你接咯。你接咯。點樣接？我接。係啊唔係你包有一次咧，點樣接你阿媽唔知教我咁樣接嘅啊。咩？點接啊？人哋咁樣噏就得，係咯，咁樣噏噏就得噶咯。係啊，只不過冇咁靚咁解啫。唔係你呢個都 OK 啊！我嗯都有好似見過黐住我隻手我要度。接喎，你要接你接咯。我接下。你要接你接接啊！各有各發揮想點接啊？冇乜嘢。不過呢啲嘢好難包。點樣？齋哦，係啊，齋佢冇乜個佢冇型黏成啊！係冇啊，會好容易散你唔好出嚟。咁佢唔會散嘅，嘅。佢唔會散嘅。不過我覺得韭菜少咗啲。唔緊要啦，算啦。係咯，點解韭菜變咗咁少？係咯，頭先好似好多啊，因為太少蛋太啊啲韭多啊。菜。你要唔要嘅？係啊，你蛋太多唔使啦，咁你切翻啲啊，我啊唔。使啦，唔使啦，使乜夾走啲蛋？唔使唔使。唔係啊，嗰啲蛋又太大粒啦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啊，你應該係我冇切整細啲。到佢。你攞鉸剪剪下佢，都剪翻碎啲蛋。點樣點接啊？咁樣接？有冇落啲麻油落去啊？冇啊，落啲麻油落去。係我哋嗰啲有落啊，係啊你嗰啲冇落。好似好行咁樣。係啊，有冇落麻油？有冇落胡椒粉？都冇啊！哇！你講都得嘅嗰啲你又唔睇你哋。嚇？有菇粉。我哋我哋嗰啲有落啊。我哋有落菇粉啊！點啊？嚇？歧視我哋呢個？唔係啊，你正話唔係落咗菇粉嘅咩？菇粉咯，落啲有冇胡椒出？粉嚟嘅，係有啊！咁講，得得。我哋正話嗰度落咗五香粉，我哋好似全部都落晒。冇落菇粉，落咗五香粉。係啊，咁我哋唔係整開齋嘛，所以我哋就問你嗰個餡點咯，你又唔出聲喎。我未整過，我整過，但係係啊嘛。但唔係太係我整少韭菜，太少啦。有咩似？因為有啲係洗咗㗎。嗰切啲扎係洗咗，落嚟啦。嗰扎係洗咗。啦，得頭先好似好多，係咯，整落好似好少。太少啊！等等啊！咁樣上使唔使加啲豉油落去啊？唔使啦，夠鹹啦，夠鹹應該。我唔使咁鹹啦，我寧願點醬。點醬？係啊，點豉油。我擺咗你嗰個。切咗咧，揾少鹽咧，韭菜要揾鹽啊！落少少麻油落去咁不如咧，你嚟啦。呢啲咪係咯，係嘛？嗰啲唔係啊，啲西洋菜嚟㗎。我攞咗啲西洋菜太啊，好過太過罕有。似係咪？佢個樣而家深色咗咪似咯，你唔係做拍緊啊？係咪？熄咗佢啦。冇所謂啦。你熄咗佢啦，我成我哋手都係。 live video，人有冇穩定食啦？梗係冇咯，嗰啲嘢我係唔會揾嘅。其實冇乜所謂，隨心行去隨心邊度。行到邊度。見到個檔多人食咪走去食咯。即係你覺你得夠就得㗎啦，哦都夠啦咁咪，知咯，哦咁咪知咯，咁少。冇乜所謂㗎。我多菜少肉都得嘅，我個人好健康，有時。有時通常都唔健康。哦，要攞啲油，哦好，有定係係普通油得㗎啦，少少油係啊，我哋都得普通油嘅，攞咯，咁㗎。多啲我哦，多啲啊，得唔得？得啦，係咪仲要攪勻得㗎？係啊，得啦，夠唔夠啊？可能落多啲，你覺得落多啲好定係咁樣都 OK 啊？睇你個人選擇啦。不過好似有多少少黐埋啲，好似係啊，好黐啲啊。多啲啦，咁多肉咧。希望夠味啦。夠啦，唔夠好似阿妹話齋點豉油咯。但係我正話覺得你應該夠啊，正話你落嗰轉圍咗2個3個圈，應該夠。係應該夠嘅呢樣，係咪先？唔錯啊，第一次先係咁啊，啊。俾個大嘅你包。好啊好啊，洗手先。洗手。好彩咁遠佢錄唔到啫，佢哋出邊。哦而家係搞笑。個金仔。
我都可以包好多隻喎，應該係嘛？係啊，你應該可以擺幾多？都應該可以擺晒。得唔得啊？呢個量呢個你可以擺多啲嘅，不過你擺唔擺？我都唔知真係，第一次可能唔得喎。得真係得？得，呢個向呢邊行啦，呢邊包。哦，即係呢邊咁樣，係啊，接咗中間先。係接咗中間先，你可以如果佢頂咗出嚟，咪對翻落去。咁跟住呢度咁樣，又係咪咁樣？都唔係。死啦！我唔知點樣。係，應該點啊？即係呢隻手指咁樣啦，係咁樣打斜咁樣，好似打斜。即係咁樣多啲。有時候就搣多啲啦，你咁樣打斜咁樣。哦，打斜咁打斜，樣。呢邊都係打斜，即係點啊？打斜咁樣咯。哦，咁樣。係啊。哦。咁樣之後咧，就隻手咁樣。哦。咁就可以企喺度啦，坐喺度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嗰啲咧坐唔到。佢嗰啲係咪因為佢嗰個餡太鬆啊？都唔係啊，唔關事，都坐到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唔使試啦。唔使試。係啊。呢隻太片。你都攰啊？係嘛開始？點解？唔係好多啫。唔係，咁我都試下啦。就喐下佢。喐下佢，所以唔黐底。哦。邊會浮嗰啲？咁快？係啊，我見有啲咧擺落去已經。擺落去就係咁易，我已經黐咗底。我有啲黐，唔係因為我呢個咧嗰個好易黐底啊，嗰個波嘅問題，唔關你嗰啲事。可能要個冚蓋。哦，係嗰個可以。之後咧，你加水，加凍水。哦，即係滾咗之後加凍水。哦，滾咗之後。加2次就得㗎啦。哦，加2次，即係滾咗就加凍水，跟住等之後佢再滾咗，再加凍凍水，之後再等佢滾浮晒上去就熟。哦。之後我同我媽話，外國都係咁㗎，我哋嗰度都係咁㗎。即係亂收錢。佢唔係啊。你阿媽有冇老花？有。都有配啊。佢冇配，佢有眼鏡。有醫療。你哋有醫療券啊嘛？係正常都唔會上去配啦，係嗰次咁啱突發啫。你阿媽去邊度要配啊？香港。係啊，唔知佢喺邊度配。不過佢唔中意嗰間。我又好似我咁樣。係啊，佢哋因為間都呃啲啦，阿婆真係好鬼衰香港嗰啲，因為佢知道你用政府錢啊嘛。我阿媽配3、4間都唔中意，反而佢中意大陸嗰隻副眼鏡。唔知咩味㗎？冇味咯，淨係睇個樣都贏晒啦。呢個皮仔好似人哋出去食嗰啲，而家啲餃子店你知唔知幾貴？幾隻餃子成40-50蚊，真係黐線。我冇辦法啦，而家普通食個人工啊，係咪啊？人工租啊，茄哩瓜咯。你嗰日我哋咁食碗爛鬼車仔麵都成50蚊咁，你真係冇諗過，以前食10零蚊啫嘛，10零蚊都食到食飽都暈。嗰日嗰碗嘢得㗎。